好多澳門街坊嘅朋友仔都問我北芪同黃芪有咩分別啊？其實黃芪咧係分兩種嘅，嚟自北方嘅黃芪佢叫做北芪，嚟自南方嘅黃芪咧實際就係我哋所講嘅五子毛桃啦。兩款黃芪都有提我哋氣嘅作用，五子毛桃更加適合我哋南方人，因為佢仲可以幫我哋身體入邊排翻啲水出嚟。但係揀五子毛桃咧，你一定要識揀喎，跟住我以下呢幾點咧，你就唔會揀錯啦。特別是係最後一點，一定要注意到啊！第一個就要睇佢嘅顏色，五子毛桃原本嘅顏色咧就好似啲泥土咁樣嘅顏色嘅，唔係呢一種咁樣嘅鮮紅色。呢一個咧，我喺超市上面買翻嚟，所以好多人都會中招嘅，因為佢攞硫磺嚟燻製過，佢先會變到咁樣嘅紅色嘅啫。如果你見到咁樣鮮鮮紅紅嘅顏色咧，你禮手掉到佢啦。第二個嗱，我哋打開條五子毛桃俾你睇下，真正有用嘅咧，其實就係呢一啲咁嘅段裝。成紮嘅五子毛桃入邊咧，段裝係咪相當之少啊？好似呢一個咁樣嘅個頭，呢啲已經木質化咗，冇用噶啦。而尾呢一啲咧，佢有香味，但係好似啲 BB 仔咁樣，亦都冇佢嘅作用嘅。揀梗係要揀呢啲18、22年青力壯噶啦。第三個你要聞下個五子毛桃有冇酸味，有冇香味？酸味唔要，越香嘅五子毛桃就越靚嘅。第四個就係要摸下佢夠唔夠乾身，因為有啲不良嘅商家咧，佢會噴部分嘅水落去壓稱嘅。第五個就要搣開佢，睇下佢嘅韌度夠唔夠。靚嘅五子毛桃咧，佢嘅韌度係好足嘅，補骨之素亦都係佢香味嘅來源，所以越香嘅五子毛桃補骨之素就越高啦。市面上面呢啲18、22嘅五子毛桃啊，一啲都唔平噶，煲俾仔女飲嘅喎，一定要飲得安心啦。我每日都會分享點樣去揀靚嘅食材，想知道點樣揀啊？記得關注我啦。